細路仔大咗，咁我同我先生基本上兩個都好忙啦做嘢，咁其實所以大家講嘅嘢都係柴米油鹽啦，即係啲好行嘅嘢啦。但係自從有咗小朋友之後咧，我哋個話題咧就多咗好多。喂，今日唔得，喂，今日要去幫佢買翻兩件衫喎，佢又高咗咯喎，你要轉奶粉咯喎，或者會講話，佢琴日好得意啊，佢自己坐起身咧，跟住仲望住你笑啊。每一個小朋友係有不同嘅，我覺得挑戰，但係都有不同嘅喜樂帶到俾我哋。其實我同我先生都好中意小朋友嘅。咁嗰時我女咧就喺去咗一個教會啦。咁喺一個星期日嗰度咧，就我諗係 Mother's Choice 去做一個分享，咁就講關於呢一個寄養服務嘅，希望有一個寄養家庭可以俾佢入去暫住。咁如果冇嘅話咧，咁佢喺個醫院入邊，或者喺一個託養嘅地方，甚至孤兒院咁樣。咁佢哋嘅照顧係唔夠嘅，唔足夠嘅。咁佢哋有啲小朋友可能係一日24個小時都係望住個天花板。咁嗰陣時我先生聽到呢個，我哋就即係好被感動。咁我哋就即刻話，不如我哋去申請咯。我嘅工作嘅關係咧，我係飛得好密下嘅。工人姐姐日頭又要我哋翻工要幫佢湊 BB， 所以夜晚都係我自己湊啦。咁又要餵夜奶啦，都真係好攰。有時真係攰到咧，自己喺度喊。有一次湊到即係個人散晒，又唔敢瞓咧，抱住佢，佢又唔瞓。咁我望高頭，間房掛咗一個旗喺度，係一句聖經馬可10章45節。人子嚟都係去服侍人，唔係等人嚟服侍佢。耶穌嚟咁尊貴，都係嚟服侍我哋，被鞭、被打、被人侮辱、被受咁多委屈，佢都為我哋啊！你這算是什麼咧？咁嗰陣時係好感動。每一個小朋友喺我哋嗰度，我哋都希望佢係一個獨立嘅可以神喜悅嘅人。開始俾佢即係翻去 Sunday School。啱啱過咗呢個復活節，佢翻嚟，佢問我，佢話 Auntie， 你知唔知人有罪㗎？我話點解人有罪？佢話黑色係人有罪啊！其實佢未識字㗎，直情我揸住佢嗰個叫五色福音啊，一字不漏咁樣，自己喺度好似唱歌仔咁樣喺度背晒。入到佢個心入邊扎到根，我覺得呢啲真係神嘅作為。身邊啲朋友就有同我講嘅，就話你不如唞下啦，又冇得去旅行。夜晚小朋友瞓覺咧，我哋都好細聲啊咁樣。初頭我都有啲係咯，係咪應該唞下？但係當我祈禱嗰陣時候，神就即係同我講啦，retirement 係即係退休，係喺呢個世界上面嘅退休。佢話喺我嘅事工入邊係冇退休嘅。聽到呢一句，我覺得係喎，我要服從啦，我要繼續。